歡迎收睇，最緊要健康。係啦，Jason啊，有冇留意到我換咗季啊，着咗皮褸啊？天氣凍咗好多啊嘛！我最近好多朋友都有幾聲咳，但係天氣凍咗咁多，有幾聲咳好正常啫。咁你知唔知點解咧？天氣嘅變化會令到一個人容易咳嗽啊？嗱，我哋中醫有個説話就係話肺為嬌臟，喜潤污燥，即係話咧佢好似我哋女仔咁好嬌嫩，就應該咧要呵護嘅。佢咧中意潤嘅環境，就唔中意燥嘅。咁所以咧一近秋天咧，開始有燥邪相反嘅時候咧，就容易會咳嗽啦。咁另外亦都有句説話咧，就話肺為華蓋喎。其實華蓋係咩嚟咧？就係咧皇帝出巡嘅時候，佢嗰架車上面嗰個頂啊，嗰個篷，咁就愛嚟咧保護個皇帝嚇，可以幫佢擋風擋雨。咁即係話肺為華蓋，係幫我哋咧擋咗出面嘅風雨啊、外邪等等。咁所以天氣咧開始變凍嘅時候，肺咧首先感受到就會出現咳嗽嘅情況啦。我仲知道咳嘅症狀有陣時好唔同嘅，有陣時帶痰，有陣時冇痰。有咩分別咧？你唔好以為中醫咧講咳嗽淨係有痰冇痰咁簡單喎，因為我哋有句説話就係五臟六腑皆令人咳，非獨肺也。即係話咧唔係淨係個肺咧會引致咳嗽㗎，我哋仲有心咳、肝咳、脾咳、腎咳。另外啊，就算講痰咧，我哋都好睇咧痰嘅顏色同埋痰嘅質地㗎。咳嗽真係可以反映到身體唔同嘅問題，一定唔可以輕視嘅。我哋不如請香港中文大學中醫學院導師陳思雅醫師為我哋講解下咳嗽唔同嘅原因啦。咳嗽嘅原因主要可以從咳嗽嘅分類裏面睇到嘅。咳嗽主要分為兩類，第一類就係外感咳嗽。外感咳嗽就係同感冒有關係嘅，一般咧就會兼夾發燒、怕凍、頭痛同埋鼻塞流鼻水呢啲症狀嘅。第二類就係內傷咳嗽，內傷咳嗽咧同臟腑嘅功能失調係有關嘅，肺虛、腎虛、痰濕同埋肝火咧都可以導致內傷咳嗽嘅。有啲人會咳到夜晚都瞓唔着覺，好辛苦嘅喎。咁唔知中醫有咩舒緩咳嘅方法啊？嗱，如果夜晚特別咳得犀利咧，有幾個情況要考慮嘅喎。譬如話有一種咳嗽咧，特別見到病人咧一瞓低平瞓嘅時候咧，會咳得好犀利，跟住要坐翻起身咧，佢嘅人咧先至會覺得舒服啲。呢個咧同個心臟咧有啲關係嘅，所以一定要做詳細檢查。咁另外咧，若果話夜晚特別咳得犀利，除因為咧個溫度咧有變化會大啲，夜晚會特別凍啲之外咧，其實如果用時辰醫學嚟講咧，夜晚咧凌晨咧一段時間咧肺經係特別弱嘅，咁所以咧亦都會咳得犀利啲嘅喎。但有陣時好矛盾嘅，唔知應唔應該咳。如果係咳走啲痰就會舒服好多啦。但如果忍住唔咳，會唔會對身體唔好㗎啦？咁首先咧，你要明白咧，咳其實係一個自我保衛咧，將啲外邪趕走嘅一個方法嚟嘅。咁至於咳好定唔咳好咧，就要睇下你屬於邊類型啦。咁譬如話有啲人嘅咳嗽咧係一個只不過係心癮嚟嘅習慣性嚟嘅，咁好似拗痕咁，越拗就越想拗，越咳咧佢就越覺得痕喎。咁其實如果要舒緩咧，都有啲計仔嘅。譬如話咧，如果呢啲敏感性嘅咳嗽咧，飲翻啖暖水啦，又或者咧注氣管嘅保暖咧，都可以幫到手嘅。另外一種印象好深刻嘅咳咧，就係肺癆啦。粵語長片裏面嘅書生經常會咳到成手筋都係血嘅喎。咁西醫就話會傳染㗎啦。咁唔知中醫點睇咧？其實古人好早已經發現咧肺癆係有傳染性㗎。咁但係嗰時咧我哋就唔知咩叫肺癆菌啦。咁但係咧就話有肺蟲嘅存在。咁另外《醫學正傳》呢本古書咧都話殺蟲補虛咧就係醫肺癆嘅方法嚟㗎。其實無論邊一種咳嗽咧，我哋中醫嘅睇法咧都認為最緊要咧係辨證論治，即係度身訂造，要分清楚咧呢個咳嗽係新咳、久咳，係外感嘅咳嗽定係內傷嘅咳嗽，寒咳定熱咳，然之後咧針對個病情咧嚟到治療㗎。咁我哋繼續聽下醫師嘅講解啦。唔同顏色嘅痰咧，係代表咗唔同類型嘅咳嗽嘅。一般嚟講，白色而清稀嘅痰咧，就屬於寒症嘅咳嗽；而白色比較結啲嘅痰咧，多數咧同濕症有關係嘅。而黃色嘅痰咧，就屬於熱症嘅咳嗽。至於乾咳、少痰，甚至係冇痰咧，就同肺燥或者係陰虛有關係啦。另外，如果出現痰中帶血，甚至係咳血嘅情況咧，咁喺中醫嚟講咧，就同肺熱同埋肺陰虛有關係啦。但係有啲病咧都可以出現咳血嘅，就好似肺結核、支氣管擴張同埋肺癌等等。所以如果出現咳血嘅情況，就一定要去揾醫生啦。Louisa，咁如果真係咳到唞唔到氣咁辛苦，中醫有咩方法可以即刻止咳㗎？嗱，西方醫學咧就會用一啲鎮咳嘅藥啦，就係抑制咧呢個中樞啦，就令到佢咳嗽唔好咁緊要啦。咁其實我哋中醫咧都有一啲中藥咧，譬如話苦杏仁咁咧，都可以抑制到咳嗽中樞嘅喎，咁起到一個鎮咳平喘嘅作用。
咁如果真係咳得好辛苦嘅話咧，有一個穴位都幫到手嘅喎。咁我哋港大中醫藥學院咧有一位李女老師啦，咁佢出咗一本書，就叫《百病單穴針灸驗方》。咁裡面咧提到天突呢個穴位㗎。咁作為一個臨床醫師咧，佢哋成日咧會用天突呢個穴位咧嚟到處理一啲支氣管哮喘嘅發作。咁我亦都聽過一位老中醫講咧，佢話其實咧咳得好辛苦嘅時候咧，攞手指撳住天突呢個位置。其實佢就喺兩個鎖骨嘅中間，啱啱咧胸骨對上呢個凹位，咁其實撳住佢咧都起到一定嘅止咳作用㗎。好多人亦都話，如果咳得多咧，會好容易有哮喘㗎，係咪真㗎？你千祈唔好搞亂啊！嗱，哮喘其中嘅表現咧就係成日咳，但係唔係因為呢個咳嗽咧引致哮喘㗎。同埋咧唔好以為咧哮喘淨係西方醫學嘅病名喎。其實喺金元時代咧，一位著名嘅醫學家叫朱丹溪，佢首先咧已經提出咗哮喘咧呢個病名，同埋古人咧一早已經發現哮喘係一個過敏性嘅疾病，從而就有魚聲哮啦、食哮、燥哮等等，根據唔同嘅病因嚟到命名嘅。好多人亦都話鱷魚肉可以醫哮喘嘅，但係前一排就有報道話好多市面上嘅鱷魚肉都係假嘅，咁唔知有冇其他補肺嘅食療呢？咁或者咧可以介紹五色五行嘅治療方法啦。嗱，中醫認為咧肺係屬金，而顏色咧就係白。咁換句講咧，一啲白色嘅食品咧好多時都起到補肺嘅功效。最簡單咧，譬如杏仁啦，又或者百合啊、川貝等等都幫到手。咁若果係熱咳嘅話，白蘿蔔啊，又或者雪梨等等嘅食物咧都幫到手。另外印象好深咧就係莫文蔚嘅爸爸媽媽咧就係道家嘅高人啦，佢哋家傳咗好多咧一啲食療嘅方法。佢哋認為咧枇杷嘅核咧好幫到手㗎。咁我哋繼續聽下醫師講解點樣預防咳嗽啊！喺治療方面咧，咳嗽主要可以分為兩類啦。一類就係外感咳嗽，如果係屬於寒症嘅話咧，我哋就可以用三拗湯合止嗽散。呢個方咧就係可以發散風寒同埋止咳嘅作用嘅。至於熱症嘅方面咧，我哋就可以用桑菊飲。桑菊飲咧就有疏風清熱同埋咧係止咳嘅功效嘅。至於內傷咳嗽方面咧，屬於痰濕症嘅人咧，我哋就可以用二陳湯合三子養親湯。呢個方咧就有祛痰止咳嘅作用嘅。而因為肺陰虛而引起嘅咳嗽咧，我哋就可以用沙參麥冬湯。呢個咧就係有潤肺止咳化痰嘅作用嘅。要預防咳嗽咧，喺中醫角度方面咧，有4點係需要注意嘅。第一就係要留意天氣嘅變化，注意保暖。第二就係痰多嘅人咧，就應該盡量將痰排出嚟。第三就係有適當嘅運動咧，係可以增強體質，亦都可以預防咳嗽㗎。至於飲食方面咧，就要避免一啲凍嘅同埋生冷嘅食物。如果痰多嘅人咧，就要戒食一啲肥膩嘅嘢啦。如果因為燥熱同埋陰虛咳嗽嘅人咧，就要避免一啲辛辣同埋煎炸嘅食物。另外，有啲食物對慢性咳嗽咧都係有幫助㗎。肺燥咳嗽嘅人咧，可以用沙參、玉竹、百合、羅漢果嚟煲湯飲。寒症咳嗽咧就可以用合桃同埋冬蟲草。呢啲食物咧對慢性咳嗽咧都係有幫助㗎。今集中醫唔簡單咧，會同大家講下望診嘅重要環節就係睇脷啦。點解透過一條小小嘅脷，中醫可以講到咁多故事出嚟呢？嗱，不如講下一條正常嘅脷應該係點啊？其實佢嘅顏色應該係鮮活，唔可以太紅，亦都唔可以太淡，更加唔可以係紫暗嘅顏色。另外形態上係要靈活自如，譬如話喺一啲咧久病啊、中風嘅病人咧，就見到佢條脷咧喺擺動方面咧，亦都唔係好自如。咁另外大細上面啦，咁應該咧係大小適中，唔應該咧太肥嚇，撐滿晒、擺滿晒個口㗎。至於個脷苔咧，應該薄薄地一層，就係薄白苔鋪喺脷面上面，刮之不去嘅。咁而脷底嘅軟膜咧，亦都唔應該明顯而露張嘅。咁不如講下咧幾種常見嘅病態嘅脷啊。嗱，喺香港咧最常見嘅喺臨床見到嘅脷象咧，就見到個舌體非常之胖大，即係個口唔係好大喎，但係一伸條脷出嚟咧，嗰個形態非常之大，同埋咧見到上面有好多牙印，呢個反映咗脾虛氣虛嘅表現。至於脷苔咧，亦都唔應該厚同埋膩嘅喎。有時我哋都會見到病人咧，就係好似鋪咗一陣白色嘅米飯一樣，就鋪喺脷面。咁呢個反映咧身體有濕嘅表現。通常咧會透過一啲咧芳香類嘅藥物咧，輕輕將呢一陣濕化咗佢，亦都透過健脾嘅方法咧可以幫到手嘅。其實脷苔咧係胃氣嘅反應，對於啲大病久病嘅病人咧，我哋亦都見到咧係可以完全冇苔㗎。咁冇苔嘅話咧，唔係一個好嘅現象，因為佢反映咗胃氣嘅存亡。同大家講咁多，都係想你哋知道中醫唔簡單，睇真好有趣㗎。
乜嘢係膏方呢？將藥湯製成膏方又有咩好處呢？點解杭州人特別中意喺冬天嘅時候食膏方？等黃藥師話你知啊！好快咧就到冬至，不如就同大家講一個同冬至有關嘅中藥小知識啊！杭州人有個習慣，每年由冬至到春至呢幾個月嘅時間，佢哋會進食一種叫膏方嘅中藥。佢哋仲有一個講法，就係話冬天食膏方，夏天打老虎。咁究竟膏方係咩嚟呢？其實中醫有個睇法，認為冬天咧係進補嘅最佳時機。杭州人咧就會揾中醫同佢哋把脈，度身訂造咧，睇下佢哋體質究竟需要啲咩中藥嘅補品。然之後開出一張最少有30至40種中藥嘅處方。咁跟住杭州人咧就會揾專門嘅藥店，將呢一啲中藥咧製成一啲好濃嘅中藥嘅藥膏，就係膏方啦。俗稱咧叫做一個收膏嘅過程。嗱，可以見到咧非常之結。並唔係咧一般我哋常飲開嘅中藥嘅湯劑嘅劑型。咁食嘅方法咧就係每日咧拔1至2羹，不落杯滾水度開勻佢咧嚟到食就得噶啦。咁除此之外咧，膏方近年都不斷改良噶，譬如話咧可以加入一啲咧合桃、黑芝麻粉，將佢製成咧一嚿一嚿好似黑芝麻合桃糖一樣。咁而今年咧膏方最新嘅劑型咧就係揾專門製藥公司咧將呢啲濃縮咗嘅藥咧製成藥粉，方便攜帶同埋服用噶。咁同大家講咁多，都係想加深咧大家對中藥嘅印象，希望咧提起你哋興趣，對中藥有進一步嘅了解。鄺祖德新晉本地創作男歌手，除咗作曲之外，更加參與編曲監製嘅工作。對於一個歌手嚟講，把聲係最重要㗎。咁究竟 Enrico 點樣保持一把靚聲？其實聲帶都係一組肌肉嚟嘅，咁除咗天生之外咧，後天點樣去保養、點樣去練聲都好重要嘅喎。我自己會選擇少食一啲刺激嘅嘢，而飲多啲暖嘢去養聲㗎。嗱，Enrico，我知你有家傳嘅秘方咧，養靚把聲嘅，我就睇下你把聲有幾靚。嗱，根據記錄咧，流行曲嚟講咧，男歌手嘅音域咧大概係1.8個8度嘅，咁你有幾多度到咧？我估3度到咯，睇下。音域就唔錯啦，嗱，中醫係講求長氣嘅。我知道 Celine Dion 喺 All By Myself 裏面咧，一口氣咧可以哼咧18秒嘅。我亦都知道喺美國有一個黑人嘅福音女歌手咧，可以唱到30秒咁長嘅喎。咁你有幾多啊？咁我真係要試下啦。Enrico 知你唔識煮飯噶啦，不過把聲咧咁靚咧就係有原因嘅，有家傳嘅秘方。但你爸爸咧就係綜藝主持人啦，鄺君能先生啦，咁佢有咩秘方傳俾你？其實我爸爸而家73歲咧，坐喺佢隔離咧都依然覺得係好大聲嘅。佢其實係爺爺傳落一個秘方咧，就係半兩嘅花旗參啦，咁就落3杯水落去個煲度煲大約2小時到。嗱，花旗參本身咧就有補氣養陰嘅功用啦，固之然可以開聲啦，但係有啲人咧就覺得偏涼咗啲，咁利用咗煲呢個過程咧，可以減低個寒性嘅，幾好嘅介紹啊！咁另外你阿姨咧就係阿陳秋霞啦，咁佢聲靚係人都知噶啦，佢又傳咗啲咩秘方俾你咧？呢個就係佢而家我出 show 嘅時候，每一次我都會飲一杯嘅，就係楊桃水啦。製作亦都好簡單嘅啫，只係需要楊桃1個，同埋加少少冰糖。咁我自己會選擇落太多冰糖，因為我覺得太甜咧會封喉啊。咁之後擺晒啲材料落喺一個燉盅裏邊加水咧，咁之後燉3個小時到之後咧就飲得噶啦。嗱，除咗聲靚之外咧，樣靚都好緊要㗎。我知你屋企咧又有家傳嘅養顏湯喎。呢個湯我會叫做媽媽愛心滋潤湯。咁材料方面咧就有豬展1條啦。哈密瓜小半個，美國蛇果就2個嘅。中藥方面就有呢個南北杏，1兩度，雪耳半兩，
同埋小片薑嘅。咁滾晒啲水咧，放晒啲材料落去，煲2個鐘頭就得㗎啦。嗱，唔好唔記得喎，嚿豬展咧就要飛水。嗱，其實呢個湯咧固之然潤肺啦，咁特別講食療嚟講咧，蘋果就有養胃生津潤肺嘅功效啦。咁至於哈密瓜咧，諗都諗到啦，煲出嚟嘅湯咧一定好甜。鄧肇堅爵士咧，當年一條秘方咧，爵士靚湯裡面咧，特別就係落咗蜜瓜呢種材料嘅。其實我嗰陣時喺英國讀書嘅時候咧，因為天氣好乾燥，同埋室內經常都要開暖氣啦，所以就皮膚會好乾啦，同埋喉嚨會好渴。飲完呢個湯之後咧，係特別舒服嘅喎。喺度咧，多謝晒 Enrico 同我哋分享礦家嘅秘方。唔好客氣。其實咧鼻敏感咧都已經纏繞咗我好多年㗎啦。咁啊，每一次上台之前啦，或者係入去 TVB 嗰度開廠啦，咁因為一冷一暖咧，個鼻咧就會好多鼻水，或者好容易去打乞嗤，或者好痕嘅。咁啊，成日咧就要做好多唔同嘅動作去止佢。一係咧就係咁擤鼻涕。咁啲人話你係咪病啊？咁樣其實我唔係，我係鼻敏感，同埋好多時咧就咁人哋以為我唔知做咩咁樣。咁啊，醫師究竟我點樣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咧？鼻敏感有4大症狀：打乞嗤、流鼻水、鼻痕、鼻塞，反覆發作。譬如有啲人一瞓醒咧就打乞嗤、流鼻水，幾個鐘之後就恢復翻正常。呢個就係鼻敏感啦。鼻敏感分為常年性同季節性2大類。常年性嘅鼻敏感就每日都發作。季節性嘅鼻敏感係由於天氣寒冷嘅秋冬季節發作比較多，有啲人咧開花嘅時候發作都會比較常見嘅。中醫認為鼻敏感發作嘅原因有肺氣不足、脾氣虛弱、腎氣虧虛嘅體質，係由於受咗天氣環境嘅影響而發作。所以寒涼嘅天氣，空氣中嘅塵蟎、二手煙、動物嘅毛燒、寒涼嘅食品都會引起鼻敏感嘅發作。鼻敏感係由於敏感性嘅體質引起嘅打乞嗤、流鼻水、鼻痕、鼻塞經常嘅發作。佢有明顯嘅間歇期，佢一發作一完咧，就好似正常人一樣啦。而感冒咧，佢係由於受到風寒或者風熱嘅邪毒引起，佢都有打乞嗤、流鼻水、鼻痕呢一啲症狀，但係佢同時都伴有爬動、發燒、喉嚨痛、頭痛等症狀，需要幾日先至好返。西醫就認為鼻敏感有好多唔同嘅致敏源，可能會係塵或者花粉。咁中醫有冇致敏源呢樣嘢咧？咁不如等我講個古仔俾你聽啊！就係記載喺古代嘅醫書上面嘅喎。咁話說有一個人咧，唔知點解佢結咗婚之後咧，就全身出滿晒紅疹喎。咁於是乎佢嘅醫師咧就好似個偵探一樣咧，就去睇下佢間房究竟有咩唔同。咁結果喺病人間房咧，見到咧好多一盤一盤嘅賀禮，因為舊時咧啲人結婚啦，咁啊送嚟好多嘅賀禮，就係用嗰啲木器，但上面咧油咗好靚嘅漆油，同埋咧畫咗好多唔同嘅裝飾。咁就發現咧，原來呢個病人咧係對於嗰啲漆油敏感而出晒全身嘅紅疹。所以我哋中醫咧一樣咧有病因嘅學説㗎。其實鼻敏感真係會搞到個人好攰嘅，成日流鼻水啊，抹到個鼻都紅晒啊，打乞嗤啊，幾煩啊！咁中醫舒緩鼻敏感咧，如果內服藥嚟講咧，我哋以補肺氣為主啦。咁另一方面咧，我哋可以局部用藥啦。譬如喺內地咧就好流行呢啲中藥嘅噴劑噴鼻局部吸收啦。咁另外咧唔好唔記得喎，其實洗鼻啊呢一個咁簡單嘅方法咧，都係舒緩鼻敏感嘅好方法嚟㗎。我成日同病人講啦，你就當個鼻哥咧係你個吸塵機咁啦，每日佢同你吸咗咁多污糟嘢，咁其實你透過洗鼻咧就等於倒吸塵袋一樣，咁令到咧個鼻敏感嘅情況咧可以得以舒緩。咁至於我鼻塞嘅話點做咧？我鼻塞嘅話咧，我就會用一支短嘅針灸針啦，咁然之後咧就針迎香呢個位置，其實一針落去咧個鼻塞已經好快通翻噶啦。咁我哋聽下馮醫師介紹一啲預防鼻敏感嘅好方法啦。鼻敏感嘅治療，中醫係針對唔同嘅病因改善體質，譬如肺氣虛弱，用玉屏風散補益肺氣；脾氣虛
用補中益氣湯、健脾益氣、散氣開虛，用金匱散氣丸、溫實益陽。預防鼻敏感，中醫以強壯體質為主，譬如可以用黨參、維生、大棗呢一啲補氣作用嘅藥物。經常做運動，經常沖凍水涼，同埋充足嘅睡眠都可以有效防止鼻敏感嘅發作。中醫認為有鼻敏感嘅人咧，就飲食應該清淡而有營養。但係忌食寒涼嘅食物，譬如凍嘅汽水、雪糕、芥菜、芽菜、西瓜、黑蜜瓜呢一啲寒涼嘅食品。中醫舒緩鼻敏感可以用按摩嘅辦法，譬如話用兩個手按摩雙側嘅迎香穴，或者用兩個手摩擦面部同埋頸部。多謝晒香港大學專業進修學院中醫藥學部講師馮榮昌醫師嘅講解。另外下一集咧，我哋會講下咧大家好關注嘅話題，都市殺手癌症嘅喎。係啊，癌症係我哋社會上嘅頭號殺手，所以我哋會用中醫嘅角度睇下點樣防癌同埋抗癌。所以大家一定要留意我哋下一集嘅最緊要健康。拜拜。